在国庆的那周的时候，这个城市很熱鬧，然後感覺人氣很旺。呢個就係牛展炆咗，下次擺落雪櫃，之後再用，再整啲咖喱蛋，好多嘢，薯仔。香港嗰啲湯咪擠落去煮炆咯，用啲湯嚟做汁。哦，即係呢啲汁都要翻嘅。梗係要啦。首先咧就話俾你睇，第日自己積到啊。翻嚟牛腩出咗水先，就正話今朝你都見我啦。咁跟住咧就攞啲法國啊、桂皮啊、薑啊，攞啲香葉啊落去，就煲腍佢。煲幾耐到啊？使唔使半個鐘？我而家煲咗45分鐘。哦。小鬼都腍噶啦。腍啦，一炒落去已經得啦。咁咧就一間就連埋薯仔、連埋紅蘿蔔一齊落去炆。咁啊，炒啲咖喱蛋。嗰啲薯仔腍咗就咖喱都得㗎，即係已經係得㗎。煎薯仔先啊！你爆啲料先。呢度唔係嗰啲碎腩嘅，你早佢有大塊。都好大塊。如果晏去咪冇咯。我有好似50啊呢度，呢度50咯。晏去有嗰啲濕濕碎嗰啲，跟住嗰日咧打半。係啦。係咪冇用住呢個？跟住就周圍考啲咩？知唔知你係洋葱頭啊？呢係洋葱頭啊！知啊，我聞到啊。頭同埋蒜頭。哦，即加埋紅葱頭，我哋淨係蒜啫。嗰啲紅葱頭啊，都壞咗啦，因為擺得耐。揾住我上去買。佢又買喺嗰個咪有一檔賣雞賣燒肉嘅，佢又咖喱粉，咖喱醬，我落咗啲沙爹醬。好香。哦，好啊。係嘛？因為呢啲有泥嗰隻。我冇所謂嘅，煮耐啲先啦。都好食啊！我嗰日飲湯定係咩啊？係咯，都 OK 啊，我覺得。都冇咁亂咯。我知。嗰度漏喎。我就點解你一路倒，跟住佢一路漏，你又唔理佢？死唔理啊！我就諗下，你而家究竟係喺度隔佢啊，定係點樣樣？我死唔理嘅。我就見你一路倒，佢嗰度一路漏出嚟。15分鐘。15分鐘再嚟睇。在國慶的那周的時候，這個城市很熱鬧，然後感覺人氣很旺。